你做咩啊？企喺度啊，大哥。吓，老婆死埋。冇二哥，哎呀，真係咁錯當啊！狗男兩個大哥係點死嘅？你講，做得多做死嘅。係，你做得多做到死。睇翻埋最新聞證先，你起身慢慢講。二叔，你信我啦。我唔信，你身材咁好，點會係你做嘅咧？係我做嘅。大嫂你唔好，你個嘴咁靚。大嫂你最後用邊度錫我？你估下？鮑魚刷咧。